神學咧，我第一個 diploma 啦嚇，咁喺應該大約2005年左右啦嚇。咁啊嗰陣時，我仲記得就係一個院牧嚟到教會講道嚇，咁啊讀咗段經文，咁我哋大家全會眾一齊讀啦。當讀到就係他們都如羊走迷，各人偏行己路嘅時候，哇！我就被呢段經文咧被好深觸動，哇！直頭坐喺座位度爆喊啊！其實自己一路喺度聖堂度都喺度流緊眼淚，一份好深嘅觸動。咁叫我讀神學咩？我又唔知。嗰陣時結咗婚，我小朋友應該大概一歲到啦嚇。咁我同我老婆講話有咁嘅不如我讀神學咯。咁佢話梗係唔好啦咁嚇，即係一讀神學就好多嘢生活都會改變。去到另一個嘅場合，即係喺一個靈修嘅團契小組裏邊，去經驗到另一次上帝好似好深觸動我，要我喺呢方面去再踏前一步。咁嗰陣時嘅牧師佢問咗我個問題，佢話：你係咪唔捨得啊？係，我真係唔捨得，即係我依家所擁有嘅所有嘢啦。但係好清楚一樣嘢就係神唔係呼召我去做傳道人，唔係全時間要喺教會服侍。咁啊，所以轉錢就揀咗即係神學文憑嚟到去進修咯。如果簡單嚟講，靈修就係同神建立關係，同神建立一個真正嘅親密嘅關係。所以其實我哋任何嘅活動 activity， 其實如果能夠幫助我哋同神建立關係，就係靈修。靈修唔係淨係即係睇段經文默想等待神有咩提醒有提醒我諗都係好事。但我諗神更加想就係透過經文，其實想同我哋講乜嘢？神今日咧提醒我要愛人如己。我公司有個同事咧，佢成日都撐我背脊嘅，即係我都要愛仇敵啊嘛，亦都要愛佢啦，係咪？我神啊，求你俾愛心我愛佢啦咁。過去可能即係較多聽到咁嘅向度，就覺得今日靈修咧神提醒咗我呢樣嘢。但我諗再多一層就係，其實神好想摸到我哋嘅心係點樣，將我哋真正嘅心聲同佢分享。意思即係話，當我哋見到愛人如己，其實我有咩感覺咧？神啊，其實我做唔到喎，嗰個人咁樣篤我背脊，我點愛佢啊？我真係唔得喎，即係暫時真係唔得。上帝，你饒恕我。咁嗱，呢一個咁嘅對話，其實就係展開緊真正嘅關係嘅對話。我諗重新有一個正確嘅對靈修一個正確嘅觀念啦。第二就係點樣重燃翻我哋裏邊嗰份靈修對神嗰份渴慕。如果我哋拍緊拖，我哋喺熱戀嘅時候，我哋一定會揾啲時間去同對方溝通，或者同佢見個面。我哋點忙都知道啲時間嚇。雖然即係我哋咁精明嘅香港人，其實如果我哋真係好想做一樣嘢，我相信我哋一定有時間安排到出嚟。我哋從觀念入手，第二就係我哋實經驗。其實靈修係一回咩事？點樣 taste 喺靈修裏邊其實好甜蜜喎。第三步，我就相信其實我哋咁忙，更加可以經驗到喺忙裏邊點樣有啲時間安排到出嚟，係與神相遇。翻去內心裏邊啦，所以安靜係好幫到我哋。所以近年點解好流行 mindfulness 靜觀嚇？其實都係幫緊我哋點樣處理我哋裏邊好複雜嘅一啲情緒世界。第一，我哋翻到去安靜，了解翻其實我哋自己咩情緒先。當我哋知道自己咩情緒，其實就可以喺嗰度入手。假設係失望嘅話，我就用失望喺裏面，我 feel 翻自己咩感覺，然後咧可以慢慢同神去對話。咁我相信上喺呢個過程裏邊，會幫到我哋喺情緒困擾裏邊容易啲會走翻出嚟。心像呢個名咧，其實就10年到啦，我估大約係啊，10年前係一個應該係我臨瞓嘅時候啊，即係好奇妙，神就俾咗個名我，要成立一間公司。咁嗰陣咧，其實就英文名出先嘅 Heartwork， 但係去到即係近排我比較多時間或者專注都去想多啲做呢樣嘢嘅時候，就發現咦，其實呢個名字同我今日所做緊嘅嘢其實係好吻合。我真係用個心嚟到去接觸每一位即係弟兄姊妹，希望佢哋都能夠佢心被上帝去觸摸。我期望
即係香港教會呢個氛圍係會更加普遍人，即係需要去回歸到神嗰度咯。香港始終係講緊一個好實際嘅地方嚟嘅，好多事工都係講數字，講果效。但係其實靈命塑造其實好難講到果效，好明顯嘅數字，可能人數都係咁多啊嗰班人，但係上帝同我哋呼召我哋唔係為佢哋去做嘢咁簡單。係要我哋同佢建立一個好嘅關係。喺我教嘅過程裏邊咧，其實我接觸好多唔同嘅人嘅生命嘅時候，其實都俾到我好多嘅回饋啊！見證到上帝幾咁真實啊！見到弟兄姊妹嘅生命其實點樣被上帝反轉啊，同埋好肯定啊！其實我做緊呢樣嘢係好有意義嘅。即係喺我教嘅課程裏面，其中一個單元啦。咁啊，上完嗰4堂課之後，有一個嘅黃昏營嘅。有一次更加深刻就係全部都係12位都係姊妹嚟嘅。佢哋分享嘅生命故事其實真係好似粵語殘片咁樣，即係慘絕人寰。冇想像過呢啲生命喺自己嘅生命裏面係咁近。原來真係有人係面對過咁嘅處境嚇。即係當佢哋仍然有即係經驗過咁樣嘅經歷，但係佢今日仍然可以一個好完整嘅人坐喺度。我其實呢個已經係神蹟嚟嘅，對我嚟講嚇。有啲人講根本佢哋就算喺小組裏面好熟，佢哋都未透露過佢哋呢啲咁嘅經歷。我相信係上帝聖靈喺度嚟到醫治緊呢班嘅人破碎嘅生命。神全知全能啊嘛，點解仲使乜祈禱？因為你都知晒啦。如果你有小朋友，你就知啦。你知個小朋友諗乜嘢，但係你想唔想個小朋友同你講？你一定想嘅。一個正常嘅父母，梗係好想個小朋友親自同你講，想同你傾偈嘅。一樣嘅其實，即係我哋嘅父係好想同我哋傾偈嘅。即係我哋就變咗嗰個角度係乜嘢咧？係利益關係嘅。我想嘅嘢你都知啦，使乜我講啫？我想乜嘢？我想你成就嗰啲嘢嘛。其二就係、是，其實點解我哋要講？其實就係講係，其實有時我哋唔知自己想要啲乜嘢。其實有時我哋未必真實知道。即係我更加即係體會到呢個説話，就係好多嘅真相 reality。其實聖經講，我哋要用心靈和誠實去敬拜。心靈和誠實，其實誠實呢個字自己都係講緊 reality 真相。其實我哋係要用我哋真相去面對緊我哋嘅神。並唔係一啲嘅好抽象。今日我就放低晒我所有嘢啦。我依家就係清心寡欲嚟到去見神。唔係嘅，我今日係好沮喪。我有失業，我有失戀，係嘛？咁我係好謝啊，上帝。神係其實想見到我哋真實嘅我，去到佢面前，同佢去傾偈去交流。就透過呢啲同神交流嘅時候，神就俾我睇到我哋自己裏面真正心底裏面嗰個説話，其實同我哋所諗所講嘅可能有啲距離喎。一個詞語形容我同神嘅關係，我相信係依家呢個階段好死黨啊，同佢。咁有時祈禱嘅時候，出現畫面我裏邊好似即係會咁樣鬆一鬆踭同佢傾偈啊。喂，咁樣喎，點即係同繼續講落去啦？咁呢個係好似好有默契。好朋友，好 support 我嘅一個好嘅朋友，一個死黨。